嗰張保單個差額2萬，咁個人客係要俾翻2萬，冇俾2萬咯。原來係爭5000都好啦。咁個投保人知道原來最後我自己係要負責5000，因為佢自己都要去安排佢嗰個錢噶嘛，係咪？細銀碼幾千蚊就話啫，但係你一大銀碼嘅差額去到過萬，甚至乎有啲過10萬嘅人客，真係要準備噶嘛，係咪？手術做咗你出院冇錢找，咁點得呢？預先批核係重要嘅嚇，批核就係睇你現有嘅保單究竟可以賠償幾多，有冇差額，而有差額嘅話就係你出院嘅時候你要俾埋嗰個 balance 嗰個爭嗰條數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話免找數呢，無論網絡醫生非網絡醫生呢都係做到免找數嘅。不過如果係用網絡醫生呢，喺保險公司裏邊呢，佢哋有一啲計劃呢，個賠償呢計個客賠嘅額呢就可以賠多少少嘅嚇，因為網絡醫生佢哋傾咗個合約，大家共識咗一個手術費啊、麻醉師費啊咁。變咗保險公司呢，亦都會因為個客人用網絡醫生呢，明明嗰個係賠12萬嘅，咁如果用網絡醫生呢，就原來係賠13萬，係啦，多少少，咁對個人客嚟講都係好事嚟㗎。而一本公司控制到嗰個手術費唔會過高，第二人客又有機會賠多咗用網絡醫生嚇。咁呢一個呢，都係喺2018年開始啦，其中一間保險公司就開始有專科網絡門診手術服務，慢慢演變到今時今日5年幾啦。事實上大部分客人佢哋用網絡醫生呢，係會幫助到整體嗰間保險公司嗰個醫療保險嗰個賠償比率呢，係可以叫控制得到啦嚇。但係保險公司亦都有個自由度，就係如果你唔中意睇網絡醫生，你有你自選嘅醫生呢，亦都可以俾人客揀嚇。不過呢，只不過自選醫生呢就會跟翻嗰個 plan 賠，就網絡醫生就可以補多啲。咁喺唔同嘅條件啦，或者誘因之下啦，保險公司呢都希望人客可以用多啲網絡醫生，而令到佢哋呢可以控制嗰個醫療嘅通脹。喺過去呢5年呢，香港個醫療費嘅通脹呢，根據數據呢，俾我哋呢就係超過55%。咁可能大家一路都冇病啦，咁呢就冇乜留意，哇！原來而家醫院係咁貴嘅。當你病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發覺，哇！原來都唔平嘅喎嚇。睇譬如一個專科醫生1000幾蚊，跟住再加藥或者再照下磁力共振，再驗下血，哇！咁幾千蚊落樓喎。咁有陣時客人呢就真係會唔捨得嚇，唔好話係啦，我都唔捨得嚇。咁但係如果我唔舒服，突然間，例如我哋即係普通小康之家，每個月我每個月係得2萬零蚊糧嘅啫，又要交租，又要水電煤又有仔女，哎呀唔舒服，你突然間要我去睇個專科醫生，我都知好，不過要攞成4-5千蚊出嚟喎，咁人客就未必會睇醫生嚇。咁呢個對個人客都未必係好，因為客人就會拖啊。唔好睇住啦，遲啲先啦，或者遲啲冇事呢嚇。其實好多客人都係咁啊，香港啲客人都好鬼勤力嘅嚇，個個都淨係專注揾錢或者返工嚇，又即係有陣時都唔係好顧自己身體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網絡醫生呢個預先批係免找數服務呢，咁個人客呢就可以多個選擇。當佢唔舒服嘅時候呢，第一啦，佢自己可以用手機程式去揀醫生啦。自己預約啦嚇，嗰個網絡醫生預約咗之後，跟住佢就去睇啦。咁所謂專科網絡門診手術服務呢，就係要嗰次嘅跟進呢，係真係要有一啲門診手術，例如照 X 光啊、照 MRI 啊嚇。咁跟住個客可能有一啲驗血啊，或者好似話齋頭先講嗰啲割小手術啊、打油啊。
照腸胃鏡啊嚇，呢啲咁亂針啊嚇，或者受傷係啦。咁你有呢啲程序嘅話咧，變咗個人客咧，佢就喺第一次嘅醫生費啦，再加照呢啲嘢啦，跟住第二次嘅醫生就要睇報告啊嘛，係咪知佢要斷症有冇事啊嘛？咁喺呢個流程裏邊咧，全部嘅錢咧，正常嚟講啦，如果你話係而家新式嘅自然醫保或者係高端醫療咧，嗰個費用應該咧都係可以包得到。但係如果你話係舊式嘅醫療咧，都有機會咧門診嗰度要俾600蚊啦，係啦，即係都係仍然要俾嘅，因為個成本唔同啦嚇，唔同個 plan 精算師計個保費唔同啊嘛。對個人客嚟講，佢可以真係唔舒服，快啲自己預約個專科，當3日後睇到，跟住再喺門診嗰度再安排照 X-ray， 即係1個禮拜到就知自己有冇事，係啦，都有藥啦。如果有事就咁係唔使錢嘅話咧，人客又會快啲去睇專科醫生。